我而家睇 MJ。行咗一大步。我而家睇 MJ。
三口子一齊去一間迷你戲院度睇 Michael， 因為係學校嘅假期，所以專登揀一間迷你嘅戲院，希望會少啲小朋友，順便行一行街呢。好多時呢啲 local 嘅 boutique 仔啲衫都幾靚嘅，但係真係好大件，因為我呢啲比較矮嗰啲呢，真係着唔落。我好中意去小區嘅 Butchers 度買肉，但係最近成日去開嗰間 Butchers 叔叔要退休，所以成間鋪都接咗啦，所以都想周圍去物色下一啲好嘅 Butchers 去買肉，買咗幾嚿羊扒今晚食。除咗肉，仲有好多 local 農場嘅蔬果，嗰啲小品牌嘅果醬啊，或者其他農產品。超 classy 嘅小戲院，我真係好中意懷舊復古嘅設計，最重要係咩啊？冇乜人啊！戲院嘅另一邊係餐廳，上網買飛嘅時候呢，可以同時 book 埋去餐廳度食飯。當日諗住睇完戲就再去餐廳嗰邊食嘢，但係點不知餐廳已經 full booking。不過呢啲小戲院呢，場數就唔係好多，電影嘅選擇都唔係好多。錢話 popcorn 三個幾 OK 啊，係咪啊？好彩冇買頭先出邊啲，佢唔係拎立立嗰啲嚟喎。我就係話唔想咁早入嚟，因為個 trailer 你記唔記得係好耐㗎 ？Whatever。你估我今次會唔會瞓着覺？2 hour 我哋肯定會瞓到。但我睇芭比冇瞓着嘅。如果我冇瞓着，你會唔會有禮物送俾我？有啊。咩禮物啊？最後一個 popcorn， 最後一粒。我一定唔會瞓着，遲話俾你聽。同埋真係好彩冇小朋友，但係前幾行呢應該有幾個靚妹，可能佢哋喺度傾偈定係唔知咩啦，我就聽唔到，淨係聽到佢哋後邊有個阿婆忍唔住鬧佢哋，大致就叫佢哋唔好騷擾人哋睇戲。同一日，小鎮裏邊有一個 floating market 嘅活動，即係水上市集。通常就係喺運河或者碼頭上邊，用船作為一個檔口去賣嘢嘅市集。多數都係用呢啲紮船去改造嘅小店。18至19世紀工業革命期間，運河係好重要嘅運輸網絡。後來有好多貨船改建成為啲住宅嘅船，又或者流動嘅商店，所以呢就形成咗呢一個獨有嘅運河市集文化。有幾多嘢買嘅喎？係咧，可能都係呢啲鄉下小鎮嘅關係啦，冇啲比較年輕化嘅嘢，店主都係有啲年紀嘅，但係見佢哋咧都好俾心機去裝飾隻船仔。喺架船路咁勁嘅。好似好有誠意啊！係 hot dog， 請你哋食啲 hot dog。好啊 ，sure。呢個 hot dog。Sure。呢啲咩嚟㗎？咁得意嘅樓嚟㗎，有咩用？好勁！哇！我嗰邊全部都冇錯。呢就係啲阿叔姐 handmade 喎，好得意喎呢個小雞。
Cindy 整都得啦。哇！隻雞木蛋5磅一隻喎，點解可以整到咁靚嘅阿爸？哇，好得意啊！嗰啲小雞係啊係啊。Really, there is one that Oh, there's one they set. don't stand up on their own without being cradled. 哦 They're all part. 哦，整呢隻腳花嘅 set。 People ask about 雖然就覺得冇乜嘢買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得意嘅體驗。下次如果再遇到呢啲水上市集，都會想再行一行。如果有興趣去行呢啲水上市集嘅朋友仔，都可以上網 search 下幾時會有呢啲活動舉行。下一條佛落應該係一個我想去咗好耐嘅地方，但係點解會喊晒驚咁嘅樣？咁就要再等我嘅 update 啦。多謝你睇到嚟呢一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creepy 啊嘛〜